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咁夏天咧最感覺要心裏面涼快嘅花會係咩咧？通常咧就係一啲藍色嘅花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選擇咗呢個好靚好大嘅粉藍色嘅繡球啦。咁咧就成個系列咧都係藍色嘅喎。咁我哋有呢啲藍星花啦，咁又有呢啲咧 Scabiosa 啦，或者呢啲叫做cornflower 啦。咁同埋咧好特別嘅咧，我哋有一啲染咗粉藍色嘅兔仔尾啊，咁咧好有動感㗎嚇。咁咧加咗落去咧，成件事咧個人咧都涼快啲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打開我哋嘅花材包啦。咁記得啦喎，今次咧我哋要自備一隻樽㗎嚇。咁如果想咧夏天涼快少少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咧選擇一隻好似我咁樣咧，好簡單嘅透明樽就得㗎啦。不過呢個透明樽裡面咧，我哋要加少少漂白水，記得咧係加咗漂白水跟住私家水咧，令到佢咧成個樽呢個位置咧起晒泡，咁咧個樽咧就會被消毒，咁呢啲花咧就唔需要成日咁即係換水換得咁頻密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首先咧預備咗呢樣嘢先，咁跟住我哋打開我哋嘅花材包咧，就睇下我哋啲花啦。咁我哋第一樣嘢咧就有呢個好大嚿嘅粉藍色繡球啦。咁呢個粉藍色繡球咧，我哋盡量咧將啲葉咧搣咗佢先，因為太多葉咧係會同個花咧去搶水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盡量咧就將啲葉咧搣咗佢啦，又或者咧有少少巢咗嘅花咧，我哋都可以將佢咧trim 咗佢嚇，將佢咧選擇地咧令到成件事咧靚啲，咁啊完美啲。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就可以 perfect 啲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啲藍星花啦，藍星花都幾多下㗎嚇，差唔多咧有成10幾支㗎喎呢度。不過要注意嘅咧就係呢個藍星花咧，其實嗰啲蕊咧係少少咧會白色會黏手㗎嚇。咁如果你有皮膚敏感嘅話咧，分分鐘咧可能咧會令到你敏感。咁所以咧處理呢個藍星花嗰陣時咧，大家大可以咧就係戴手套去處理佢嘅。咁如果覺得嗰啲汁液啊好煩啊，流得太多嘅話咧，我哋去揾打火機咧去燒咗佢，就令到嗰啲汁液咧就停止流出嚟啦。咁係可以咁樣做法嘅。咁我哋就要處理呢個藍星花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有呢個Scabiosa 啦。咁呢個 Scabiosa 咧，其實咧就同我哋一般嘅蟲草咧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咧其實佢中間咧呢啲一粒粒嘅白色嘅地方咧，其實都係花瓣，佢會一路開出去嘅。唔好睇佢好似好脆弱咁，其實咧如果佢保養得宜嘅話咧，其實佢都幾襟嘅。咁我今日咧我哋就有呢啲紫藍色嘅，咁咧睇到成件事都係藍色噶啦，好似夏天嘅天空一樣。咁最撚尾咧，我哋就有呢啲乾嘅兔仔尾啦。嗱，咁啲兔仔尾咧記得咧唔好浸水喎。浸咗水咧，跟咧呢啲框咧就會吸咗水咧，就會搞到支花咧係掉咗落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陣擺入去嗰陣時咧，記得唔好掂到水，就咁輕輕插入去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咧開始啦。嗱，咁咧第一個 step 咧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攞你個 container 出嚟，即係攞你呢個花樽出嚟啦。我哋咧就度一度嗰個繡球先。嗱，我哋咧依家要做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將個繡球咧晾喺嗰個樽嘅面嗰度，令到佢咧凸冚，可以咧好似一個酥皮咁樣咧，就笠住嗰個樽頂。嗱，咁我哋擺落去嗰陣時咧，睇到我咧就剪斜咗啦，同埋咧剪十字嘅，咁啊令到嗰個吸水位咧就多啲。跟住咧就打斜擺落去。嗱，咁大家可以度一度啦。其實咧佢要打斜擺落去啦。咁啊樽口咧就啱好咧就笠住咗呢個繡球花喺個邊呢個位置啦。咁你睇到咧，其實咧咁樣就擺咗落去啦。咁我哋兩支都咁樣擺，就令到佢咧形成咗一個好似酥皮咁樣咧，就笠住咗個花樽。咁一陣咧，我哋啲花咧就可以穿過呢個酥皮咧，就擺落去咧，就可以將佢固定啦。咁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做法啦，令到咧你嗰個花咧唔會被搖嚟搖去啊嚇，因為嗰個樽口咧實在好闊啊嚇，咁所以我哋用翻一啲自然嘅手法咧，去令到嗰個花樽咧係可以咧固定落嚟啦，令到我哋啲花咧係可以固定落嚟嘅。咁啊好啦，我哋就加我哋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呢啲藍星花啦。咁啲藍星花咧唔需要留到好長啊嚇，咁咧就啱好咧喺繡球與繡球之間，或者咧喺繡球嘅中間咧嚇就走出嚟，就好似咧同一束花咁樣生出嚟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咁樣擺入去啦。嗱，咁你盡量咧擺嗰個長度咧
一般俾個繡球長丁丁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哋咧，你睇到我依家擺落去咧，基本上咧都係穿個繡球嘅花咁樣擺落去，咁個繡球咧就起到一個固定嘅作用啦。顏色上面咧，呢個咧就係冷色系啦，咁同埋咧係有少少咧一種單色嘅做法嘅。咁單色咧，我哋咧就會係唔同嘅深淺啦，唔同嘅亮度啦，咁嘅藍色咧就可以做到出嚟㗎啦。如果你全部都係同一個藍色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會睇唔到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盡量咧用一個深淺咧去表達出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呢啲 Scabiosa 啦。咁呢個 Scabiosa 咧，我哋可以比頭先嘅藍星花咧長少少啦。咁我哋咧就集中喺咧上面呢個頭殼頂呢個位置，你就加落去。咁啊份量咧，我哋又係咁樣，大概咧有10支鬆啲啦。咁咧有啲咧，如果你睇見咧有啲係腍啊或者係彎嘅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剪短啲。咁你咧就唔會覺得佢係剁㗎啦。咁咧就啱啱好咧可以晾咗喺個繡球嘅面嗰度啦。咁都好靚嘅。咁如果直身啲嗰啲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咧整長啲啦。如果有啱呢啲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分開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又係隨意咁樣插。不過其實注意嘅地方咧，最大部分嘅花咧，應該咧就係喺你嘅頭殼頂嘅位置出現嘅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咧呢幾次嘅omakase咧，其實咧都係非常之用咗啲時令嘅花啦，咁啊眨下眼咧又做好咗咯喎。呢個咧 Scabiosa 咧又將佢擺咗落去啦。記得嘅高度咧就係比頭先嘅藍星花咧係高少少，咁所以咧就有呢個少少爆炸放射出嚟嘅感覺啦。咁最冧尾咧，我哋咧就加入我哋呢個好飄逸嘅小主角啦。咁呢個小主角咧就係我哋嘅兔仔尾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唔需要咁長，因為咧頭先講咗啦。唔需要加落水嘅，因為你加落水咧，佢啲框咧會好容易腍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盡量咧就將佢咧剪咗我哋需要嘅長度先。其實咧就好簡單咧，就係將佢咧擺喺我哋嘅Scabiosa 嘅 in between 嘅地方啦。咁呢度一紮咧，咁我估都應該有10零20條嘅兔仔尾啦。嗱，咁你咧其實咧就可以咧用1支2支嘅手法咧。咁樣咧去加入去咧，就令到佢咧有少少咧跳出嚟啦。不過個重點咧，記得啦，都係盡量咧係在於個頭殼頂，唔好插到太打橫。太打橫咧，佢咧就會覺得有少少咧好牙渣咁樣，又或者會覺得佢光頭㗎啦嚇。最緊要咧就係嗰個頭殼頂咧一定要有啲嘢先，跟住先至注意咧兩側啦，同埋咧前後少少擺出去。咁有啲地方咧，你係可以咧2支擺埋一齊嘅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你咧太平均咁樣咧，左一支右一支，咁就好似做咗個錶面出嚟咁樣噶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盡量咧，就係將佢前後表達出一個立體感。咁同埋咧，有少少高低啦、錯落啦。咁同埋咧，有少少疏同埋密，高低錯落，同埋咧即係嗰個疏密有致啦嚇，咁啊非常之緊要嘅，同埋記得中間開始慢慢延伸向外圍，咁咧整咗之後咧，你個花咧就會好有一個噴泉嘅感覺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做完咗呢個omakase啦。咁今次咧完全咧就係藍色啦，由粉藍色去到天藍色都有嘅。用咗嘅材料咧就係有繡球啦。Scabiosa 啦，同埋咧藍星花，同埋呢啲兔仔尾。需要揾嘅咧就係一個比較矮身嘅樽。咁咧，如果有落漂白水啊，或者用我哋俾你嘅 flower food 嘅話咧，呢個花咧大概咧可以 last 到7至10日嘅。